嗰日嗰個康乃馨曲奇好難擠喎，有冇啲易整啲啊？有啊，你有冇朱古力啊？有，梗係有啦。嗱，今次我哋就整個喇媽朱古力。喇媽朱古力。喇媽係啊，母親節啊嘛。哦。跟我過嚟啊。哦，好。嗱，呢個朱古力5克就1粒嘅，咁你就計到啦，240克嘅朱古力就係48粒嘅。你估喺度係咪50克啦？一刀過。我唔信。真㗎。我唔信。去皮啊，去咗皮啊！噔噔噔噔，多我哋1克。差唔多啦。你有冇睇呢度㗎？有啊，嗱，呢個就要稱啦，240 ml 嘅。未得，實未得。嗱，差唔多。240 ml 嘅淡奶油，一齊溶咗佢，煮滾，滾起咗啦就可以關火，將啲朱古力放落去，一手太車落去就得啦。用佢啲餘溫整溶佢。等佢完全融化晒就 OK 啦。要用呢隻朱古力嘅度數係74%嘅咯，即係唔好太淡咯，要多啲朱古力含量嘅先得。煮完之後啦，就將佢倒落去個模具嗰度，最好就有啲塑料嘅盒啦。咁就得㗎啦。得㗎啦。乜你個樣咁串嘅？唔講嘢有人話我串㗎啦，怪我媽咯。咁咪要請佢食翻粒阿喇媽朱古力啦。好啦，你快啲做啦。黑口黑唔知喇媽朱古力，咁啊請佢食粒喇媽朱古力。其實我已經習慣咗啦。好，放急凍1個鐘，直至到佢硬。雪凍咗嘅朱古力咧，咁我哋可以先甩模切塊。如果你用塑料嘅飯盒咧，咁佢好容易會甩嘅。咁我哋因為冇塑料嘅，所以用錫紙嘅咯。咁都一樣可以做得到啊。趁佢凍嘅時候，我哋就切塊啦。呢個係可可粉，切完之後嘅朱古力，我哋就放落去嗰啲可可粉度。裹完之後啦，放上碟。呢排講數降溫啦，記得着多件衫，跟住凍親先啊！得閒就多啲翻嚟屋企。好似好食咁嘅。咁梗係啦，喇媽朱古力喎，擠少少噴射奶油點綴一下。哇，正到爆啦！你睇下好絲滑嘅。食呢個朱古力你就知道咩叫做入口即溶啦。睇上佢係硬嘅一嚿啊，一食落去一頂就已經全部散開晒，全部都係朱古力味。好啦，記得翻屋企試下咯，母親節呢個喇媽朱古力，俾阿媽試下。好啦，係咁，下次視頻見，拜拜。